2、3下走咗咯，又曬又剩，曬黑咗都唔抵啦，真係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粵西特產樟木油，係咪你啊？你識唔識啊，老細阿半桶啊？你去睇熱鬧啫係嘛？一樽嘅價錢你收到有2樽嚇，我手上呢100毫升嘅，你收到有2樽，一樽就100，兩樽有200。新塘爬龍舟好多人個，我以前開車經過，經過嗰度叫做咩市場啊？阿公子哥經過嗰度江邊嗰度叫做咩市場啊？好多人㗎嗰度，加上打工嗰啲人呢，佢又好多㗎，圍滿晒，好多369個，你以為？嗰啲369全部都係去維持秩序㗎。我手上呢係100毫升嘅嚇，係冇錯，金涌，因為我之前啊喺金涌市場嗰度啊，喺金涌市場嗰度開工啊，陰公咯，我經常都俾369講，嗰度啊，上斜坡嗰度啊，上斜坡嗰度呢係啱啱市場口個，我就啱啱喺嗰度位置㗎，嗰度係屬於市場㗎，屬於市場㗎，佢369都管過，你仲笑屎忽痕咯，笑喎！我幾耐我都冇去過金涌咯。哎呀，我等間我落咗播呢，我就發啲嘢俾你睇睇，阿公子哥，我發啲嘢俾你睇睇呢，你會知道噶啦。就係喺金涌嗰度噶，金涌好嚴噶，唔知做乜鬼，金涌人又少，冇以前咁多人嘅，佢硬係唔俾你擺，呢樣唔俾擺，嗰樣唔俾擺嘅，金涌市場都作廢咯。樟木油，我哋兩港人由細用到大嘅家中寶，用到邊度呢？佢掂唔到邊度嘅，執到邊度呢？佢就掂唔到邊度。呢隻嘢呢，佢可以俾你試用嘅。嗰個市場唔俾擺㗎。阿公子哥，你知唔知嗰個宏達市場租金350蚊？你叫我去350蚊，新塘嗰啲市場350蚊呢，我就去廣州市咯，廣州市區啊，係啊，350蚊㗎租金，位置靚，執到邊度呢，佢就掂唔到邊度嚇。乜嘢可以擺嘛？阿紅蝴蝶，你講乜鬼東東啊？而家新塘啊，你以為啊？佢要交租先做到生意㗎，你冇交租點做到生意啊？公子哥，你話係咪啊？唔交租佢鬼俾你擺嘛？冇交租佢都冇俾你擺。係咁㗎，佢冇交租佢冇俾你擺個。一嚿水我都唔想去啊，新塘啊！真誠來講，一嚿水都貴啦。公子哥，你覺得係咪啊？
唔係啊，公子哥，有生意呢就唔怕，新塘冇消費個，我個唔係話本地人喎，外地人啊。